喂，喂，你好，係你好，點樣咧？你好，小妍姐姐啊，係，我有件好尷尬事咧，想同你講下啊。哦，你講啊。我咧，我同我老公咧離婚15年啦，我仔今年都22歲啦嘛。其實講我想同你你個仔講咩咧？啊，就係咧，我依家咧，我又拍緊拖啦嘛。我同依家嘅離婚15年啊，係啊，而家又拍緊拖啊？係啊，哦，咁都好正常啊，離咗婚15年拍緊係啊，拖。我都離婚噶，係啊，離婚時我啊，即係我依家咧，即係偷偷喺埋一齊2年啦。其實我同你講咩咧，就係偷偷有啲喺埋一齊2年，你係男朋友係咪因為我驚。結咗婚嘅？佢未分噶，即係咁樣噶嘛。你聽我講先啦，哦，咁咪點解你個好有啲手機嘟嘟聲嘅？哦，有啲信息啊，啊，你關咗佢得唔得啊？關咗號啊，等等我調下先啊。啊，咁得啦，你講啊。啊，即係咁樣嘅，即係我有啲怕醜，有啲緊張咯。唔使咁驚，因為你匿名嘅。哦，係咁啊，即係咁樣嘅，我就好中意佢啊嘛，對佢又好滿意啊嘛。但係咧，點我想講咧？問下你咧，你男朋友咧係咪結咗婚嘅？佢未婚噶喎，未哦，結婚嘅，未婚嘅，咁你怕咩醜啫？但係佢細我好多啊。係啊。佢細你好多啊？點講咧？即係我哋之間有啲小插曲噶嘛，我哋屬於姐弟戀噶嘛，佢細我好多，所以我今日咧有想同小妍姐姐同佢分析下，即係講我自細咁大啦嗬，我都未試過對個男仔啊咁心動過噶。咁樣講啦，除咗我仔啊，我可以為咗佢啊付出一切啊。佢咧佢都好中意我嘅，我哋兩個互心相愛噶嘛。而且咧，依家咧，我同佢啊已經有咗 BB 2個幾月啦。哦，咁你真係等於二胎噶咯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係啊，我好開心，你知唔知啫？點解咁講？因為雖然佢細我好多嘛，但係佢都會負責言語承擔責任啊嘛。佢之前係冇嘢做噶嘛，係咪？啊但係佢知道我有咗生計之後咧，佢自己就去揾咗份工做啊。佢話要對我哋負責啊嘛。啊，係啊，我啱都講咗啦，佢細我好多，但係我同你講啦，雖然我係82年嘅，但係我咧你八二生得比較，年啊？嗯，你八二年即係40幾歲噶咯喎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下42歲啊，係啊，啊我年紀係聽上去就係中年人嘅年紀啦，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，保養得又比較好，係咪？所以睇上去咧就係同人哋講我30零歲，人哋都信噶，30零歲人哋都信啊。係啊，啊，咁你30零歲，咁你其實咧，你30零歲，你揾個男仔係幾大嘅？你講完落去先，你冇啦，等我自己估下，你講埋個故事先啦。即係啊，即係睇到你哋評論嗰啲壓力好大咯。啊，你唔使理評論嘅，你理我得噶啦。啊，你理我哋得噶啦。係咯，有啲人咧，因為直播間嗰啲人咧，好多人咧都係胡言亂語啊，亂猜嘅。你使咩理直播間嗰啲人啫？你同我傾嘅啫嘛，有咩壓力啫？係咪先？係啊，嗱，邊個話女人？邊邊個女人唔可以中意後生仔啊？我夠中意後生仔啦。咁，你話咩狀況啊？依家就係咧，係咁樣嘅，我都唔知點講先好，因為我細日壓力真係好大噶。佢同我仔咧係同學嚟噶嘛，所以佢就經常嚟我屋企玩遊戲啊嘛，順便就喺屋企食飯咯，就好似自己屋企人係嘅。咁樣咯。啊，有個作家好似邊個嚟嘅個作家棉花糖。你話乜嘢啊？你話咩係你嘅同學啊？佢嗰個男朋友同我仔係同學嚟噶。咁，你叫我講啲乜嘢啊？如果你揾個00後嘅，我點講你好啊，姐姐？我話我可以中意小鮮肉啫，點解你咁樣嘅姐姐？但係我哋係真心相愛噶嘛，咁你真心相愛，你愛啲乜鬼啊？我問下你，你咁你都可以辣手摧花嘅？愛情冇分界限噶嘛，係咪？愛情，我聽到你把聲好甜啊，但係阿嬸啊，唔係阿姐啊。阿姐啊，愛情係冇分界限，但係我聽到你咁樣咧，我自己啲激素啊同埋荷爾蒙咧都亂晒啊，我都唔想剃鬚啊！聽到你咁樣講，咁確實係嘛，即係唔係我唔我啱先咪明白講到咯你點樣可以勾搭上嘅？你兩個點樣啊？
其實真係有啲尷尬嘅，其實唔係講笑。係啊，我都同你講係啱開始係有啲尷尬，但係兩個人中意，即係中意就係想喺埋一齊噶啦，係咪？就講點解你會錢嘛。中意嘅？點解佢會中意你嘅？其實點解你又中意佢嘅？其實好奇怪嘅。你唔覺得咧？你自己有個細佬哥噶嘛？係咪先啊？你點樣可以咁樣吹得落手嘅咧？啊，嗱，我啱先唔好同你講意思啦，我好直接嘅。嗱，我啱先同你講啦，我生得又比較靚女啦嘛，係嘛？我雖然話年紀係有40幾歲，但係我生得比較後生啊嘛，保養得比較好咯。咁中意又好正常嘅啫，係嘛？咁啊，嗱，直播間嗰啲人唔該你留少少口德嚇，留少少口德得唔得？係啦，講嘢話冇咁臭啦，係。咁其實係咯，咁我等下你繼續講埋佢啊，因為咧我哋直播間咧好多啲大媽啊嗰啲大姨媽啊嗰啲好八卦嘅，你就唔使理佢，你繼續講啊。係啊，就係收尾有一次啊嘛，就佢趁我仔唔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就喺沖涼房度唔小心跣低啊嘛，即係整親咗腳啊嘛。咁佢啱好就喺度啊嘛，就入嚟抱我出去嘅當時咧。都唔知點解啊，心跳好快啊！佢又抱又攬住我喎，然之後我哋咧就咩咯，你都知噶啦，乾柴烈火係咪？唔好講個乾柴啦，係咪先啊？如果唔係講咧燒溫我啊，姐姐，你咁樣你都做得出嚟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嘅，係咯。咩啊？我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？有咩咁奇怪啫？聽到你講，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咧，奇唔奇怪？你話咧兩情相悅咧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問題咧你哋相差幾多年啊？相差廿一年咯，相差廿幾歲咯，20。你叫我點算啊？我都唔識講嘢啊！呢個姐姐相差21年，咁你唔好講啦，你相差20年算數啦，你拉細少少啊嚇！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咧好八卦，唔好理佢啊！咁你繼續講啊！咁你哋兩個都係單身係咪？真係，即係自從我哋有。係啊，即係自從我哋有咗嗰層關係之後咧，佢經常就過嚟幫我煮飯啊嘛，搞衞生咯。倩姐姐，我同你講啦，我同我前夫啊咁多年啦，都未見過佢幫我做過家務㗎，我覺得好感動咯。仲有就係有一次咧，我大姨媽嚟嗰時啊，佢都仲幫我沖紅糖薑水喎，我真係好感動啊！因為暖男啊嘛，係啊，我都會感動啦。但係我食唔落手啊，我會對唔住天，對唔住地，對唔住祖國噶。係咯，姐姐咁點食唔落手喎？我好想噶，但係咧我又驚住。係咯，邊個姐姐唔中意小鮮肉噶？係咪？係啊，唔好講呢個嘢啊，違規噶。咁好開心啊！呢個姐姐，呢個姐姐係好開心嘅。其實我想問下你哋咧，你哋開唔開心啊？如果有個咁樣嘅暖男喺你身邊嘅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咁佢又未婚，佢又未嫁，係啊，男未婚女未嫁，咁咪自然好正常嘅事咯，係咪？正唔正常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正唔正常啊？有冇人封下我啊？邊個講發姣講佢咁難聽，我有冇姣到你？嗱，唔好意係咪思啦，咁你又唔使咁講，姐姐你唔使咁激動。咁我哋戀愛正常，戀愛都係正常嘅一件事嚟啊，係咪啊？好正常關係。但係你要諗住喎，你係一個陪跑員嚟嘅啫喎，我唔知道你會唔會走到最後嘅喎，因為畢竟你哋嘅年齡就喺度啦。我就唔明白啦，介意嘅就係人哋。男嘅大女嘅30歲都冇問題，點解女嘅大男嘅20歲就咁多人有意見咧？有問題咧？我想問下你哋啊，咁如果係你哋咧，你哋覺得咧嗱，倒數第一咪呢有女仔練咗上嚟嘅，佢叫咩啊？你好啊，姐姐仔，你咪叫咩娜咩娜？Yuna，你好啊 Yuna，你點樣啊？你係有相同經歷嘅定係點樣嘅咧？冇啊。冇嘅話，咁你又有咩疑問咧？對於呢個姐姐，同埋咧佢嘅經歷，我想取經咋？取經？唔係嘅，你係希望咧你自己都揾過一個咁樣嘅伴侶係咪？唔通你唔中意咩？比你細咁多，係咪？我中意，可惜我結咗婚啦。哦，咁冇辦法噶喎，呢啲嘢係咪先？結婚就冇辦法，係啊。係啊。我哋係咪男未婚女未嫁？係啊，我哋單身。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 Yuna？聽到啦。係，咁所以你唔知道點評論係咪？係啊。咁你繼續講埋佢先啦，如果係咁樣嘅。係啊，跟住嘛，我就同佢一齊就覺得好幸福咯。但係咧，
有啲嘢始終都要面對噶嘛，所以我就想小妍姐姐幫下我哋咯，因為我哋畢竟年紀啦，相差咗21年啊嘛。係相差咗21年，呢個係一個非常大嘅問號嚟係有壓力㗎，心入邊有嘅。壓力㗎。因為咧嗰10零年咧，你就已經係點講咧？你係即係點講咧？天崩地裂㗎啦，即係田崩地裂啊！聽唔聽得冇啊？人哋天崩地裂咧就可以等到海枯石爛嘅，但係如果你田崩地裂咧，你就會點講咧？枯草冇辦法發芽，春風冇辦法咧，令到啲草再生啊！枯木唔能夠再重逢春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係咯，係咯，你能唔能夠承受呢個效果啊？因為咧，你50歲嘅時候咧，佢先至30歲嘅啫喎。但係你點量得咁長啫？你諗唔到咁長嘅，但係你要諗下喎，到時候你要帶你50幾歲嘅時候，你42歲仲有人做2分媽媽嘅，係可以嘅。但係50歲嘅你同埋30歲嘅佢相差嘅容貌係點樣咧？你會唔會盡力要保養咧？倒數第一位嘅你好，係你好，係點樣我見咧？到呢個小姐姐咁樣咧，我突然間有啲驚啊，因驚咩啊為我個小朋友18歲啦。其實嗰啲同學，因為我同我仔一齊住啊嘛，2個人住一個套間，我個仔經常帶啲同學翻嚟嘅，全部都1.7幾、1.8，因為我個仔打籃球好叻嘅，啊，所以我突然間有啲驚啊。驚咩啫？因為呢個姐姐先，佢話佢42歲，我先37、8歲，你咁我應該可能比佢係仲後生啲，因為我又1.6幾，差唔多1.7。嗱，如果係咁樣嘅話，我覺得如果我個仔個同學中意我，我會好驚啦，因為可能我比較在乎嗰啲世俗嘅眼光啦。如果我個其男朋友實你都係有咁樣經歷㗎，係咪？你個仔仔嘅嗰啲唔係，即係咩咩咩？有啲人係有，因為有啲人係96啊、97年個小朋友中意我，即係話對於我，因為我哋80後啊嘛，係咪啊？啊，但係有啲96、97嘅年嘅，我可能比人哋大10歲、11歲，我都覺得好失禮咁嘅，我都唔會接受人哋。咁唔但係你嗰啲係，嚟咁大家都係男未婚女未嫁㗎喎，直播間嘅朋友仔。知啊，所以話我佩服呢個姐姐咯。如果係我係做唔出嚟，我覺得太細啦，好似落唔到手，我覺得總係覺得。點係有首歌咧叫做咧愛真的需要勇氣來面對流言蜚語。我覺得咧，你好似真係好純真嘅喎，姐姐，同埋嗰個男嘅亦都好純真我覺得唔嘅喎。好意思咯，我覺得我要揾嗰啲可能差三幾歲啊，兩三歲啊，或者佢大我5、6歲咁樣，7、8歲我都接受，但係大咁多，我總係覺得對唔住人哋個父母咁嘅。嗱，咁呢個問題咧又係咁樣嘅喎，咁你有冇了解過咧？佢對方嘅父母係點樣嘅咧，姐姐？姐姐仔，咁你而家係珠胎暗結啦，老婆室唔係，你而家係有咗 BB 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其實係咯，咁你有冇問過對方嘅父母能唔能夠接受你咧？因為你今年42啦，係咪？佢個仔係00後啦，咁你自己覺得咧，你要問過你啲 auntie 咧同埋 uncle 先得嘅喎。係啊，你聽我講埋個故仔先啦啊，真係咁噶嘛。因為我哋感情都算幾好嘅，佢又唔介意我大佢咁多啦，係咪？嗯咁我仔咧經常咧都勸我噶，趁後生揾翻個伴啊嘛。嗯，但係第二個問題就係啦，有啲棘手啊，這個有啲尷尬，好難講出口啊。點會難講出口咧？咁你自己有咗個 BB，係咪先係同男朋友相差20幾年，你都講得出口？點解你仲話覺得難講得出口咧，姐姐？其實就係我離婚之後咧，我就同嗰個男仔，即係我依家個男朋友啦，佢個老豆啊相睇過啊。啊？咁經典嘅。咁我連個人想你講嘅，如果係咁嘅，所以我講有啲尷尬咯。啊？所以我就講有啲尷尬，唔好意思講出口咯，就係咁樣咯。有冇人連上嚟講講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係咯，我覺得好尷尬。你講簡得你。你好啊，趙生，你好啊。阿趙生，你咪連錯咪啊，趙生。阿趙生啊，啱先得嚟。阿趙生，你做乜鬼啊？嗱，咁我放翻呢個趙生落去啊吓，佢連錯咪啊。咁呢個姐姐係咪對方都知道你同佢嘅仔一齊啦？係咪啊？唔係，我而家就問咯，就係好，你點解會同佢相睇嘅？其實嗰陣時我未識得，嗰陣時我同我依家嘅男朋友未拍拖啊嘛，咁我離婚肯定就去相睇，好正常啊，係咪？即係佢爸爸又係單身嘅。係啊，嗰陣時佢爸爸又離婚啊嘛，啊，咁我又離婚，我哋兩個相睇咪好正常咯。
收尾我哋睇啱咗就拍拖嘛，就拍咗3個幾月啊嘛，都有發生咗咩嘢噶啦，你知噶啦。但係最後咧，因為我哋兩個又唔係幾啱咯，就分開咗嘛。唔係啊，我想問下你啊，問你一個問題啊。咁你哋拍個拖咧，你哋兩個咧，幫我打出嚟啊！我唔夠膽講啊，多謝呢個朋友仔嘅麼麼打。啊，呢個花好月圓係咪連錯咪啊？佢係連錯咪嘅。有冇人明白我講過乜嘢啊？其實，係咯。啱先咪話咗佢哋兩個有嗰個咩肌膚之親嘅咩？係啊。邊個肌膚之？唔係咩肌膚之親啊！其實我唔知佢講乜嘢喎。其實你兩個啱先都話咗佢同嗰個佢同學嘅仔嘅父親已經有咗5層關係啦，後面分咗手。係收尾人哋係分咗手。拍拖啫，人哋係雙乜嘢睇啫？咩咗啦？啱先你冇聽到嗎？孭咗未啊？孭咗啦，我同佢講咗啦。哎呀，咁你就係咁樣先尷尬。如果相睇冇乜嘢就冇咁尬啦，係咪？咁係就咁咩樣先覺得嘅？尷尬。係啊。咁收尾就有咗關係之後，我哋又唔啱啊嘛，又夾唔嚟啊嘛，又分開咗。係啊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而家咧你就有個棘手喺度咧，就係希望點樣啊？咁你都要見你個 uncle 㗎。係啦，我未來加工啊。佢自己都笑啊，未來加工。咁你話俾我知啊，Sam 哥，唔係無啦啦我講啊 Sam 哥即係嘅。男朋友變成咗加工咁嘅意思咯，前男友。唔係男朋友，係前男朋友，講清楚啲先得㗎。係前男友。係啊，咁而家前男友。佢知道咗你同佢仔好啊？係啊，佢知道佢就肯定會反對㗎咯。咁都會反對咯，姐姐都會咯。做咩嘎嘎聲嘅？係啊，即係咁樣嘅。佢男仔個老豆咧，佢依家又帶咗個女人翻屋企同居啊嘛。佢即係講佢依家有女朋友啦。咁我依家個男朋友咧就話佢嗰個即係未來個後媽嗰咯，係咁樣佢叫啦，係嘛？話佢心計好重，跟住對我男朋友又唔好啊嘛。我男朋友將呢件事咧就話咗俾佢知咧。啊，倒數第一咪嘅，你係咪出聲嘅定係連錯咪嘅？這個女的42歲，這個女的之前這個是誰啊？這個是誰啊？講普通話的。談過的，又睡過的。你說現在又跟這個人啊，這個人。啊，這個人。邊個連麥嚟喺度鬧人啫？講嘢咁難聽喎。佢應該係唔知道佢自己連咗咪，連咗上嚟，然之後佢喺度討論你。哦，咁樣嘛。你嗰種就係我哋我而家來睇佢沖水啊，沖下。你睇，我真係奇怪今日。啊，唔好意思嚇，唔好意思，你繼續講啊，佢姐姐聽緊你嘅直播講完。先啦，係啊。嗱，你睇下聽唔聽得到啊？你聽唔聽得到咧？佢係評論緊你嘅嗰個伯母啊。啊，佢評論緊我㗎。我以為佢連麥上嚟。佢係連咗上嚟，佢冇講你，佢唔知道自己連咗上嚟。所以咧呢個咧，你要面對世俗嘅眼光咧，就係要咁樣去面對嘅喎。呢個就係世俗嘅眼光喎。我一直都好勇敢嘅。你好勇敢，你咁樣你都要面對係咪？我唔理人哋點樣講我自己嘅幸福我自己追求咯，係咪？啊。咁你都決定咗啦，咁你連上嚟做乜鬼啫？問題係我依家就係佢老豆啊！我想小賢姐姐幫下我係呢件事㗎。啊，你等等先，你講啊。而家最大嘅問題係你個男朋友知唔知道佢老豆同你咩過咧？呢件事啊，呢件事應該知道吧？我唔會同佢講㗎呢件事。咁人哋唔講，人哋知道佢拍過拖，但係唔知道佢咩過啊嘛。係啊，拍過拖啫嘛，佢肯定知㗎。咁嗰啲度先有問題啦。咁一嘢你男朋友知道佢你同佢老豆咩過之後，佢能唔能夠接受？係佢能唔能夠接受，唔係你能唔能夠接受啊？咁呢件事點解要俾佢知啫？呢件事可以唔同佢講㗎。你瞞咗佢嘅，到時佢會恨你一世㗎喎。你搏唔搏啊？瞞咗佢，大家冇得穿冇咩問題嘅，我覺得。你雞蛋咁密都孵出仔啦，嗰個係佢老豆啊！呢日佢老豆趕漏口點算咧？
一嘢佢嗰個後母突然間知道，或者講下嗌交講出嚟咧，好多事都會咁樣發生過咧，你唔能夠有僥倖嘅心理嘅喎。呢個問題你一定要等佢面對嘅喎。咁所以我就打電話想同小賢姐姐求助下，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。即係依家有兩個問題，即係第一個問題就個老豆反對我哋，第二個就係呢個秘密，呢個秘密確實又唔可以瞞住人哋一世嘅。我依家就咁你要諗諗喎，呢個男仔係咪真係中意你嘅咧？嗱，我同你講喎，呢個男仔係咪真係中意你嘅咧？或者係佢媽咪咧唔喺身邊，所以導致咧佢成日走過嚟咧？仲有咧，你個仔仔係咪真係同意咧？佢會同你同佢個小伙伴咧喺埋一齊咧？你要諗諗喎，佢個仔仔喎，一開始我哋係好兄弟，點不知咧？你而家唔係好兄弟喎，你自己做咗我繼父喎，咁係咪曲街拜拜向啊？係咪啊？因為佢仲未長大㗎，你係佢嘅陪跑員嚟嘅啫，知唔知啊？陪跑員知唔知咩叫陪跑員啊？其實我覺得你個仔係最關鍵嘅。其實我唔係佢個仔啊，除咗佢個仔咧，仲有對方嘅父母佢男朋咧。友，對方嘅父母最關鍵但係我覺得你個仔嘅心理係好重要嘅咯。我覺係得我哋依家嘅阻礙就係對方嘅爸爸反對我哋啊嘛。你個仔唔反對啊？你個仔唔反對咩？我仔雖然有啲意強見。阿強叔，未熟過。阿叔啊，你講嘢啊，叔。冇啊，聽人哋講嘢啫。哦，你聽講嘢，你講唔講嘢嘅？因為你嗰度有電流聲。有電流咯。阿強叔你唔講我講㗎啦噃。阿強叔你講喎，阿強叔啊，強叔，係。你講啊，強叔。我聽你哋講嘢好複雜。人生都係複雜㗎啦，何況係人性人心。阿強叔，你冇經歷過呢啲嘢咧，你要學下嚇。唔係，你要唔係多啲聽下小圓直播間好多複雜嘅呢個明。聽人哋嘅故事，感悟自己人生。咁我放你落去咯，強叔，我閉咗你咪嘢喎。唔使放啊，聽下。唔使放，你電到我半死啊！你啲電流聲，你肯定係充緊電啊，強叔。係充緊電，放乜嘢？你掹咗佢啦，如果唔係我又屙尿啦。又屙尿。掹咗佢屙尿。係啊，所以直播間嘅人。幫我攞個袋仔過嚟啊，靚仔。唔係啊，小圓姐姐。你唔好再講呢個話題啦，啲人誤會咗我啊。點解？唔講。嗱，佢呢個個案咧，同埋之前嗰個個案又唔同。之前嗰個個案，佢嗰個男朋友明知㗎啦，都堅持，係嘛？你呢個個案又個男朋友又唔知。咩個案啊？又有乜嘢個案嘅？究竟之前有呢啲故事發生咩？之前嗰個助學叔叔啊，咩鬼嚟㗎？助學叔叔又係同佢老豆咩個嘅咧？我忘記咗啦喎。個男仔連上嚟嗰個啊，忘記咗啦喎。即係佢話佢女朋友同佢老豆口咗之後，要同佢個仔口，而佢媽咪住咗院。呢個唔好講啦，呢個故事，因為咧跟住咧多提違規啊，係咪先？所以佢呢個同佢呢個唔同，佢呢個暫時佢男朋友都未知。依家最大嘅問題就係佢男朋友如果知道之後能唔能夠承受呢個？我同你講，我仔嗰度我會叫佢慢慢咁接受噶嘛。你個仔慢慢接受嘅問題，你男朋友㗎。我男朋友佢冇咩問題，我男朋友都一心一意想同我喺埋一齊嘅喎。因為你問題，佢依家唔知道你同佢老豆咩個咁話，佢知道佢會唔會一心一意又係一個問題嘅喎。咁嗰啲，我覺得佢應該唔會有咩好大問題啊，因為每個人都有過去㗎啦，係咪？唔好話覺得，如果我個人建議，你就最好同佢坦白講明佢知，依家係咁嘅情況，得冇得，得唔得就翻去順德。我都講啦，我之前同佢老豆只係拍拖啫嘛，我哋又冇做乜嘢。拍拖佢哋拍拖同埋你咩過係兩回事嚟嘅喎。係啊，咩嘢過最緊要啊？你哋講啊，你哋講住先啦，我好快。講緊，咁你應該同佢坦白啊！依家咁嘅情況啊，如果嗱佢嘅老豆依家已經唔反對你哋㗎啦，如果佢老豆逼急咗，佢一定會講出嚟嘅喎。假如你自己親口講咗，睇下佢點樣，你即係建議我親口同佢講咩？佢老豆一定會講出嚟嘅。即係始終有一日會爆發出嚟㗎，係咪？冇錯啦，睇佢能唔能夠承受。如果佢自己唔能夠承受，係啊，我都覺得。
紙包唔住火咯。你個意思即係話紙包唔住火咯，係咪？係啦，冇錯啦，佢老豆一定會講嘅，哪怕佢老豆唔會親口講，佢會轉告他人，要好婉轉咁講俾佢知嘅。呢個事實。講乜嘢有可能咯，係啊，係啊，本身個老豆就反對我哋咯，可能。係啦，所以你頭先話瞞住佢，瞞唔到，呢啲嘢瞞唔到啊。剛才如果你拉佢講咗，佢都承受得起嘅，證明佢更加愛你啦。你咪當不如咁樣啦，不如咁樣啦，姐姐呢個問題咧其實好簡單嘅。你話你可以講服你個先生係咪？你可以唔係講服你個仔仔，你可以咁樣噶嘛？你可以問可以連你嘅你嘅老爺上嚟啦。你咁搞啊，仲咁複雜嘅？係，你可以問下佢，連下佢個老爺，即係連下你老爺上嚟。仲咁複雜喎咁啊？好唔好？然之後咧，再去問下佢意見咯。如果佢話我真係唔同意嘅，我真係點樣嘅，咁你再諗下，咁如果佢唔制嘅，我要點算呢？我同佢仔以後點走呢？咁樣得唔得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同唔同意？如果同意嘅，我就約個時間咧，約埋你老爺上嚟。我想問下你老爺幾大啊？佢今年就60幾歲啦。點解60幾歲嘅？嚇？你廿幾唔同我幾嗎？點解60幾歲嘅？40幾，佢同佢拍拖嘅時，佢相差佢相差10幾年嘅喎。嗰時佢拍拖嘅時都。姐姐，你個變化都好大喎！一下子比你大10幾20歲嘅，一下子你又大人哋30歲。跨度比較大。喂？跨度比較大。哦，即係咁樣嘛，就係。唔係，小圓姐姐，你頭先可能聽唔到啊！小圓姐姐，你頭先聽唔到啊！頭先我都話佢未同嗰個男朋友講過，佢同老豆咩過，佢淨係講拍過拖。如果個問題就係，如果佢俾佢個男朋友知道佢同佢老豆咩過之後，能唔能夠接受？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問題。我建議佢主動同佢講。主動講。呢個姐姐係咪同你個男朋友講？你曾經同佢爸爸相睇過，就係咁樣帶過去啦，係咪啊？係我相睇過就係啊，咁簡單。所以你男朋友以為你哋相睇咗之後唔啱，然後就冇聯繫啦。但係佢唔知道你哋曾經拍過拖、辦過咩事嗰啲，佢唔知嘅係咪啊？佢唔知啊，拍過拖有同佢。所以就係一個承受嚟咯。大概佢咁樣講下，承受得起嘅。係啊。佢能夠承受得起嘅，咪再下一步睇下點樣做咯。即係照直講咯，係咪？係啊，佢一定會知㗎，佢老豆都會講㗎。照直講，咁佢萬一佢介意咧，介意佢即刻就分手，咁我依家有咗 BB 喎。即刻就分手好過第日到泥足深陷先至分手啊嘛。但係我依家有。越踩越深㗎，唔係啊，唔係越踩越深㗎，呢啲嘢。但係我哋而家有咗 BB 話分手，邊個咁易啊？係咪？咁樣你本身你之前已經即係話一知道之後，你冇同佢坦白講，已經唔係幾好噶啦。我唔可能夠話你唔啱，只能夠話你唔係幾好。咁依家到咁嘅落去，要談到你兩個夾硬都要就所有人反對，你哋都要行落去嘅情況下，首先佢能唔能夠承受得起？如果佢唔能夠承受得起嘅情況下，你哋以後一樣會分開㗎。哦，思遠姐姐，啱先我同佢講嘛，我同佢拍拖拍3個月啊嘛，但係我都冇睇過個身份證，因為佢個樣生得比較年紀大啊嘛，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咁大，但係我冇實際問過幾多歲。呢啲都唔係問題，呢啲都唔係問題。咁其實係你點樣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即係我依家咧就係、我依家都唔知點算好，因為佢老豆一直反對我哋，但係佢老豆唔係啊，我就係好糾結咧。佢好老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佢睇上去好老。咁你講就係話咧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佢樣生得好似天華哥咁差唔多，但係應該有咁大，實際幾大咧，我又唔清楚嘅。天華哥冇60幾啩？咁啊，咁你要問下天華哥幾歲先咯？佢好多白頭髮嘅咩？定係點樣啊？但係天華嘅皮膚好靚嘅喎。係啊，佢頭髮我見過好多人好後生頭髮都白嘅，唔一定年紀大頭髮先白，佢頭髮又白咗嘛，睇上去比較滄桑嗰隻，所以我就覺得佢應該有咁大咯。
實際佢幾多歲我未問過佢㗎，未有睇過身份證啊。但有啲男人佢又會隱瞞自己年紀嘅，係咪？又會同你實話實説嘅，除非睇到身份證咯。你可以佢把聲音老唔老㗎？聲音又好沉穩、好老氣嗰種咯，確實係咯，我就以為係咁大咯。多謝呢個朋友仔嘅禮物啊！多謝阿平，多謝你咁樣啊，不如咁樣啊，姐姐，你揾個時間你可以約埋你個老爺上嚟嘅。可以啊。你睇下佢願唔願意連上嚟咯？如果連上嚟嘅，可以約埋你個老爺上嚟。睇下佢把聲音係咪好沉穩啊？同埋咧講啦，到時候睇下你老爺到底係幾多歲得唔得啊？可以啊，可以㗎。啊，可以㗎。可唔可以啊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可唔可以啊？可唔可以啊？你哋覺得咧？嗱，我唔希望咧你係詆毀咯，係咪先啊？詆毀人哋個男仔好老啊，點樣咯？係點解講我哋亂嚟咧？直播間啲人，咁我依家又未婚，係咪？咁我知道。按照法律嗰方面咧，你而家就冇錯嘅，因為可以嘅。按照法律嚟講咧，按照道德嚟講咧，有啲又接受唔到咯。道德點解接受唔到我？咁每個人都有過去啫嘛，係咪？我過去又唔係我過錯。接受能力個人唔同噶嘛，我個人我呢啲又代表我個人啫。咁樣啊，不如咁樣啦。嗱，呢個姐姐呢個女仔你喺唔喺度？我哋話約個時間好唔好？好啊。嗱，約個時間，然之後咧，你問下你老爺先啦。係，我要問過佢先，要問過佢同唔同意上嚟咯，因為呢件都唔算係好公。佢把聲音好沉穩嘅咩？係啊。咁都 OK 嘅。嗱，咁到時候唔好搞到一場烏龍嚇。咁我放你落去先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世界